每次走入校園為小學生接種疫苗，對我嚟講係一場關於勇氣嘅溫柔博弈。記得有一次輪到一個1年級嘅男仔打針，佢全身發抖，眼泛淚光。我問佢：你最鍾意邊個超級英雄啊？佢喊住指住隻手錶話：我鍾意呢個。我笑住同佢講：呢支針就係你嘅能源核心，打完針之後你就有對抗病毒嘅盔甲啦。我邊講邊分散佢嘅注意力，好快就完成咗成個接種程序。個男仔打完針之後好驚訝咁講：原來打針好似蚊咬一樣唔痛嘅。臨走之前，佢送咗張貼紙俾我，同我講多謝。佢話佢以後唔再驚打針啦。嗰一刻，我深深感受到，多一分關懷同接納，就能多一分合作同鼓勵。原來令恐懼變成力量，係可以好簡單。